歡迎翻到嚟 Isaac AMTV。咁啊，今日嚟到 Pump 2.0啦，呢度係我哋全新嘅 gym。咁你而家可以睇下啦，新嘅環境。呢一個時候啦，我係 off season 緊嘅，暫時105公斤。咁希望啦，目標體重都唔會太重啦，可能110咁樣啦。我哋今日事不宜遲，操課背先。第二組。咁其實你望喺呢度啦，呢度咧都仲有一部樓梯機未到嘅。Leg machine 仲有啲啦 ，back machine 勁多啦，仲有少少 chest。估下搬咗嚟新園之後咧，最開心係邊個？就係佢啊 ，Amber 喺度，呢度，你睇下佢點解？因為佢好多地方跑，幾開心。Last set 咧，我哋補個 drop set 嘅。呢個真係冇力啊！呢個，咁我哋去第二個動作。咁我哋第二個動作 lat pull down。咁我哋 lat pull down 啦，有部新嘅 machine 嘅。咁而家熱一熱身先。咁我哋咧會熱多一組身，跟住正式去到一組嘅 working set。好，咁我哋加多個5咧，呢個就係個 working set 啦。為佢天上多個5。好，咁啊，做呢個之前咧，需要一個部手 ，featuring Amanda 巴下。30秒，30秒，30秒。好，報到4啊。80。嘿，喂，唔該，跟住 drop 嚟㗎，做多10下。而家嘅模式都一樣啦，每個動作都係嘅。我哋會做大約2至3組 warm up， 然之後一組最重嘅就做 around 8至10下，然之後再補幾下，再 drop set 咁樣。咁啊，繼續熱身，每個熱身都係唞30秒至1分鐘。我每次比賽攞個 feedback 都係話個背闊插得唔夠低，唔夠闊啦。咁唔緊要嘅，咁我哋今年就真係不停咁去追嗰樣嘢咯。咁啊，今個 season 咧，我其實每個禮拜操緊4次背脊嘅。咁rest day 啊，或者可能唔係操緊背脊嗰幾日咧，我都會加一個背脊嘅動作上去啦。咁務求都可以即係將佢盡快進化，因為時間真係唔多。咁真係要 keep 住努力，期待今年。咁而家 top set 咁啊，我哋又邀請阿 Amanda 幫手。可以嚟啦，嚟啦！做得唔夠，嚟到而家跟住會補6下，我哋會喺最重嗰個重量係咁補。drop set，會出嚟。
No bullshit. Come on. OK。最主要咧，有個人去 spot 你咧，係要去幫你 feel 下嗰個位中唔中，呢樣嘢好緊要。如果唔係你就咁拉落嚟咧，就冇乜意思。好，再嚟。哦，收唔收？OK，thank you。thank you。好，而家中間休息啦，帶大家參觀下我哋嘅休息室先。咁咧，見到咧，而家呢度咧係可以坐多過3個人㗎，仲可以瞓。Amber，up jump。咁我哋第4個動作啦 ，seat roll，single arm seat roll， 簡單嘅，冇乜特別。單手撳住前面啦，少少傾向側邊，又拉。哦，嚟緊香港咧9月會有歷史上第一次嘅 Pro Show，咁我成個包擎咧都圍繞住佢嚟去 prepare 嘅。咁我哋周邊啦，8月啊、10月、11月咧都會有一啲亞洲區嘅 Pro Show 嘅，咁我都可能會打埋嘅。咁希望到時大家會一齊入場睇。好，我哋最後一 set。哦。哦。啊。啊。啊 shit！ 哇！咁啊，最後一個動作。咁啦，最後一個動作啦，咁就係補少少中背嘅，咁啊正手係 barbell roll 嚟嘅。warm up 埋呢組啫，我哋。Last one。好 ，top sit。好，咁啊，今日係咁多啦。新 gym 第一課 back day， 遲啲會 feature 更加多嘅 chest 啊、shoulder 啊，同埋我成個 bulking face 嘅progress 啦，俾大家去睇下啦。之前有問過呢樣嘢嘅，咁大家記住 comment、like 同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祝大家新年快樂，同埋情人節快樂。拜拜。